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係 Ultra Simple Course on Electrostatic 嘅第31頁嘅一題啦。咁佢就係講緊話，當有一個 rod 黐埋去4個 metal 嘅波嗰陣時，我哋點樣去揾翻佢哋 after earthing 之後佢哋最尾嗰個嘅charge 啦。咁咧，首先我哋要畫翻個四格漫畫啦，就講翻個情景啦。咁就畫翻佢一開始嗰個樣啦，跟住之後咧就佢就會有一個 positive charge 嘅 rod 帶過嚟啦。咁因為佢有一個大佬喺度啦，咁咧就會收靚啦，咁所以呢個就會變咗 negative 啦。咁所以咧呢邊就會係呢邊就會變咗 positive 嘅。咁呢一個 Q 咧就會成為夾住咗 R 同 S 嘅大佬啦。咁咧佢就會，所以 R 就會係 negatively charge 啦，咁 S 就會係 positively charge。咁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手指駁落去 R 度啦。咁跟住因為個手指會做一個 earthing 嘅效果啦，咁所以有大佬知嗰啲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